早晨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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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大家早晨啊！4月2號啊，星期三嘅早上，今日考中文喎，各位 DSE 嘅同學啊，努力啊！好，睇睇今日嘅天氣先。今日室外氣溫係介乎喺16至到22度，暖翻啲啦。相對濕度50%到80%嘅，吹東至東北風3至4級。大致天晴，初期雲量較多，日間乾燥嘅。好，我哋一齊嚟到讚美我哋嘅主。是你的真愛全然吸引我，進到你恩光中，我跪下敬拜主，讓我開雙眼，從而得見你恩典。我要傾出心意，要盡力敬拜，讚美基督恩主，長流不息的愛，實在深刻的愛，全心讚頌，讚美基督恩主，長流不息的愛，實在深刻的愛，全心頌讚。是你的真愛全然吸引我，進到你恩光中，我跪下敬拜主，讓我開雙眼，從而得見你恩典。我要傾出心意，要盡力敬拜，讚美基督恩主，長流不息的愛，實在深刻的愛，全心讚頌，讚美基督恩主，長流不息的愛，實在深刻的愛，全心頌讚，讚美基督恩主，長流不息的愛，實在深刻的愛，全心讚頌，讚美基督恩主，長流不息的愛，實在深刻的愛，全心頌讚。Amen， 多謝主。好，成熟嘅愛啊！咁我睇約翰一書4章18節，愛裏沒有懼怕，愛既完全，就把懼怕除去，因為懼怕裏含着刑罰。懼怕的人在愛裏未得完全。講到愛同埋懼怕，
嗱，聖經話俾我哋聽一樣嘢好重要啊！喺愛裏面係冇懼怕嘅，愛同埋懼怕呢係不能相容嘅。OK， 有愛就冇懼怕，有懼怕就冇愛。好啦，呢度講到愛嘅完全就把懼怕除去。當我哋心裏面有愛嘅話呢，呢個嘅愛呢係主動將呢個懼怕趕走嘅，唔係被動嘅，呢個主動詞嚟嘅。除去呢個字，掟走佢，踢走佢，即係話喺我哋嘅心裏面，如果有一個完全嘅愛呢，一切嘅懼怕呢就會俾佢踢走晒噶啦。因為懼怕呢，如果我哋生命裏面有懼怕呢，就慘啦。懼怕裏面有咩噶？有刑罰。呢度主要呢係講到上帝嗰個末後審判。懼怕嘅人呢，喺愛裏面係冇完全嘅。咁啊，你就問啦，咁點樣呢？我哋有冇完全嘅愛嘅呢？所有信咗耶穌基督嘅人，我哋知道啦，喺我哋嘅生命裏面，喺我哋嘅心裏面，邊個住咗喺度啊？聖靈住咗喺我哋裏面啊嘛，係咪？內住喺我哋裏面。耶穌嘅愛聖靈天父三位一體嘅神嘅愛一定係完全，即係話喺我哋嘅生命裏面已經有一個完全嘅愛喺度噶啦，呢個就係神啦。咁點解有時我哋會恐懼呢種？呢個就唔關神事嘅，就係我哋同神之間嗰個關係有所影響啦。神嘅愛已經喺度 ready 噶啦，喺我哋裏面噶啦，完全嘅係 perfect 嘅。問題就係我哋自己有冇去同神建立一個好嘅關係，以致我哋同神之間嗰個嘅愛，我哋接收，我哋回應係成熟。呢度有一個漸漸成熟，一個成長嘅意思，亦都即係話我喺我哋嘅信咗耶穌之後，我哋嗰個叫基督徒嘅生命，屬靈嘅生命漸漸成長。一路成長嘅話，懼怕就一路走，一路成長就一路走，越嚟越多神嘅愛，越嚟越少懼怕。我再講多次，神嘅愛已經準備咗喺我哋裏面噶啦，係完全嘅。問題係我哋有幾多回應佢？當我哋不斷咁樣去追求神，不斷咁樣同神去建立一個個人嘅親密嘅關係嘅時候，我哋就能夠去經歷得到神呢個嘅完全嘅愛，喺我哋生命裏面嘅恐懼就會越嚟越少啦。因為即係聖經講咗啦，係咪喺懼怕裏面係有刑罰噶嘛？嗱，呢個刑罰呢，唔單止係話咁將來嗰個大審判其實唔關我哋事啦，信咗耶穌係咪？咁但係問題喺我哋嘅生命裏面仲有好多嘅恐懼喎。當我哋同神嘅關係唔好嘅時候，我哋唔係敬畏神啊，變咗驚神啊。OK， 驚佢會唔會罰我㗎？即係佢會唔會點樣唔中意啊？咁嗱，呢個都有個諗法都好嘅，因為你敬畏啊嘛，係咪？但係我哋唔係活喺一種恐懼裏面，我哋對神係一種敬畏嘅心。敬畏心係乜嘢？就係我哋做每一樣嘢都希望神開心。咁所以各位，我哋裏面已經有呢個完全嘅愛。問題就係我哋每一日都要去追求神，以致我哋對神呢個完全嘅愛嘅回應係成長嘅。我哋基督徒個生命係成長嘅。嗱，當我哋犯罪嘅時候，離開神嘅時候，唔讀聖經、唔祈禱、唔返教會嘅時候，我哋同神嘅關係唔會好㗎。咁我哋嗰個成熟度呢，就會暫停啦。恐懼呢，走唔得晒啦。咁我哋就生活喺一種唔夠愛嘅狀態裏面。神嘅愛係隨時準備好，我再講多次啊。問題就係我哋冇去攞到，冇去支取到，咁咪唔夠咯，唔夠成熟咯。咁我哋就活咗喺呢個恐懼裏面。我唔係啊，我乜都唔怕，天不怕地不怕。當我哋天不怕地不怕，連神都唔怕嘅時候，我哋就肆意犯罪噶啦，唔係一個好嘅現象嚟。咁所以
記住，我哋一定要去追求神，追求神嘅愛，願神嘅愛咧喺我哋生命裏面，我哋係不斷咁樣去接受、經歷、支取完美嘅愛，已經儲存咗喺你同我裏面。問題係我哋要唔要去接受啫？好啦，記住啦，每一日親近神。我哋禱告，親愛主，我哋多謝讚美你，因為你已經住咗喺我哋裏面啦。呢個完全嘅愛已經隨時準備好，問題就係我哋要去讓我哋同你嘅關係不斷嘅成熟，不斷嘅進深，以至到我哋越嚟越多去經歷神嘅愛，我哋嘅恐懼就越嚟越少。多謝讚美你，我哋將到今日要做嘅嘢交喺你嘅手裏面，願你賜福。所以主耶穌，願你嘅寶血洗淨我哋一切嘅罪，醫治我哋嘅疾病，供應我哋嘅需要。我哋相信你，我哋仰望你。求主繼續幫助香港，讓你嘅恩典臨在，聽我哋嘅禱告，因為我哋祈禱奉靠主耶穌基督得勝嘅名字，阿門。好，祝福大家有健康、開心、奇妙嘅一日。聽日同樣時間，我哋再見啦，拜拜。